係啊，嗱，我今日咧就講Donald Trump 啦，不過一開始咧都講埋習近平啦，因為習近平咧就上個禮拜就又打電話同美國總統 Donald Trump 傾偈喎。咁咧我最早咧我就喺微信啦，中國大陸嗰啲網上邊睇到啲消息嘅，話佢講咗啲咩嘢咁樣。因為我覺得睇。發覺好似有啲問題喎，點解同中共一向嘅講法有啲唔同喎咁樣？咁然後咧，我就上網抄下有冇一個官方嘅版本啊。咁一揾咧，揾到嗰個係中共官方嘅版本，一睇咧，即係叫做咩啊？不睇就係由自可，一睇咧，我好懷疑習近平咧係咪真係患咗好嚴重嘅精神分裂症咧嚇？咁即係完全咧同佢之前嗰個9月3號喺北京嗰個大閱兵嘅講話咧，係不同版本嚟嘅，完全好似兩個人係唔同噶喎，判若兩人啊，真係判若兩人啊！所以咧，即係我話哇，習近平係咪老得滯咧，老入入啊，或者係叫做咩老人痴呆啊？又唔係痴呆喎，咁啊係咪真係一個精神分裂啦？即係精神分裂啦！嗱，因為我點解咁講咧？中共一直嗰個講美國咩美帝國主義啊，美國亡我之心不死，咁又成日講咧就話即係對香港人啊，對啲中國人講啦，千祈唔好咧同啲外國敵對勢力勾結，咁就話成日講咧就話美國係中國最大嘅外國敵對勢力。嗱，有即係好長遠嘅嘢都你可以揾到嘅，就當年李柱銘陳方安生曾經去呢個美國訪問，見啲美國高官嘅，李卓人咁樣嚇，支聯會仲有好多人，民主派好多人啊，次次咧去見完啲美國高官，翻去香港咧就俾咩文匯大公中共啲大外宣就鬧噶啦。話呢啲就係佢分明係同外國敵對勢力勾結咁樣。嗱，包括而家審緊嘅未判案嘅《蘋果日報》黎智英。嗱，黎智英呢件案件咧就仲未最後宣判啦，但係已經結案陳詞咗啦。其中有條罪狀咧，又係話呢個，黎智英唔同啲美國佬同啲美國敵對勢力勾結爭取呢個美國佬嘅支持想搗亂香港、搗亂中國咁啊！我一大紮罪名喎。喂，我而家就係睇下咧，習近平咁佢上個禮拜打個電話俾美國總統 Donald Trump 啦，佢講咩嘢咧？我一睇，喂，原來習近平都喺度討好緊呢個美帝，喺度勾結美帝喎。嗱，我初初又覺得好奇怪嗰啲嘢，所以我咧就要查翻下有冇官方嘅版本。咁我查到咧就係中共外交部。嗱，外交部咧，中共嘅北京外交部呢個官方嘅通告嚟嘅，個題目咧，習近平同美國總統川普通電話。咁入邊講咧就話習近平同Donald Trump 咧坦誠深入交換意見，通話係務實積極建設性嘅。喂，咁我又拗晒頭啦！哇，講得咁正面喎。喂，咁當年香港民主派李柱銘呢個蘋果日報黎智英，佢哋同美國啲官員會面，喂，其實都係好坦誠深入交換意見喎。咁佢哋同即係呢個美國嗰啲高官通話咧，都係務實積極建設性㗎。咁其實李柱銘又好，黎智英又好，同樣都係希望香港希望北京走上一條正確、健康、建設性嘅軌道啊！嗱，咁我又睇翻今次習近平佢上個禮拜打電話俾Donald Trump，佢話中美關係十分重要，中美完全可以相互成就，共同繁榮，造福兩國，惠及世界。要實現呢個願景咧，雙方都要雙向而行，付出努力，實現相互尊重、和平共處、合作共贏。嗱，咁習近平咧就佢打電話就同Donald Trump 講到話，要同美國
相互成就啊，互相成就對方咁樣啦嚇，共同繁榮，合作共贏。喂，咁當年啊，李柱銘去美國啊，甚至啊講到啊黎智英嚇，咁啊成去同啲美國高官去見面會晤。喂，佢哋雙方都係希望相互成就，希望共同繁榮，希望合作共贏喎。咁所以就話喂，咁啊李柱銘、黎智英點解又會被中共啊，俾嗰啲咩文匯大公喺度鬧佢哋，話佢哋勾結外國敵對勢力咁樣？喂，咁而家習近平親自打電話俾阿 Donald Trump，喂，咁唔係徹頭徹尾公然勾結外國敵對勢力咯？喂，咁你文匯大公啲大學生應該鬧下習近平喎，習近平而家勾結敵對勢力喎。唉，所以講翻呢啲好得意，我再睇下嗱，習近平咧嗰個嗱，我睇官方嘅版本，佢話咧中方喺 TikTok 問題上邊嘅立場係清楚嘅，就達成符合中國法律法規、利益平衡嘅解決方案，希望美方美國方面為中國企業到美國投資提供開放、公平、非歧視嘅營商環境。喂，我又睇翻呢段説話，習近平同阿 Donald Trump 講嘅。喂，你換句説話，即係譬如話李柱銘啊、黎智英嗰啲，呢啲咪習近平向美國搖尾乞憐咯？即係如果用大公文匯嗰啲咁嘅形容詞啊，就分明自己習近平就向美國搖尾乞憐。喂，點解即係唔講下中國企業咧？應該向呢個唔好向美國佬啊，向俄羅斯、向朝鮮呢啲兄弟國家嚟噶嘛？點解唔即係 TikTok 去嗰邊發展咧？咁樣仲有我抄翻啲資料，2022年呢個俄羅斯同烏克蘭爆發戰爭以嚟，俄羅斯咧扣押咗同呢個中方有關嘅嗰個中國銀行全資子公司中銀航空租賃公司有17架飛機17架唔少喎。仲有扣押咗浙江日發精密機械旗下 Airwork 嘅公司有5架飛機，哇，加埋就20幾架啦，唔知止唔止啊？玩下手可能唔止噶。喂，咁習近平有冇同樣向呢個俄羅斯要求公平非歧視嘅營商環境呢？點解習近平淨係打電話同阿 Donald Trump 講？阿習近平有冇即係打電話俾呢個普京，同阿普京講，我哋要公平非歧視嘅營商環境咁樣嚇？嗱，所以我睇呢個官方版本仲得意，我越睇越好笑啊！習近平咧，佢上個禮拜打電話俾阿 Donald Trump 啦，佢有一段説話，佢話中美兩國中國同美國喺二戰中第二次世界大戰係並肩戰鬥嘅盟友，並肩戰鬥啊！喂，當年呢個美國佢係同呢個中華民國國軍並肩戰鬥喎，唔係同共產黨並肩戰鬥喎。哇！所以我覺得習近平佢係咪黐黐地、疏疏地啊？佢講咩嘢咧？嗱，係佢講㗎，係呢個中共外交部發出嚟㗎嚇。佢話中方就喺9月3號隆重舉行紀念中國人民抗日戰爭暨世界反法西斯戰爭勝利80週年活動，邀請咗當年美國飛虎隊成員遺屬登上天安門城樓觀看閱兵儀式，跟住話中國人民不會忘記美國等反法西斯同盟國向中國抗戰提供嘅寶貴支持啊！嗱，呢個當年美國咧抗戰支持咧，佢係支持。當然啦，你話中國人民咁，你都講得通嘅。但係其實咧，並肩作戰係同中華民國嘅國軍啊。咁但係問題又喺度啦。我話抄翻9月3號北京嘅閱兵，咁咧習近平同樣有講話喎。佢就喺嗰個9月3號嗰個招待會閱兵嗰個招待會上面講嘅，一個字冇提到美國，隻字不提美國。完全冇話咩中美兩國喺二戰中係並肩戰鬥嘅盟友啊，完全冇提咩中國人民不會忘記美國等反法西斯同盟國向中國抗戰提供嘅寶貴支持。所以我覺得好奇怪，點解
上個禮拜佢就喺度係咪氹啊 Donald Trump 咁講啦，講到好似好 friend 喎，啊並肩作戰嘅盟友喎，喂咁點解你9月3號喺北京嗰個即係抗戰80週年嘅招待會隻字不提咧，完全冇提美國，完全冇提咧話咩中美兩國係咩並肩戰鬥嘅盟友嚇。又冇提到話不會忘記啊美國呢個咩向中國抗戰提供嘅寶貴支持喎？點解有唔同嘅版本咧？所以我呢度好大疑問啦。就習近平都係9月份，一個9月3號，一個上個禮拜，喂同一個月喎，點解會講咗啲兩個完全不同版本嘅説話咧？點解習近平唔向呢個世界人民或者中國人民啦，或者喺北京閱兵嘅外賓啊，介紹下中美兩國啊係並肩戰鬥嘅盟友啊？點解唔講咧？隻字不提咧？點解習近平淨係同阿 Donald Trump 通電話？係咪咁樣啊？叫竊竊私語啊？就係兩個人傾密偈先至講呢番説話，咁邊樣嘢係真，邊樣嘢係假咧嚇？習近平形容美國做盟友喎，喂咁，所以我諗下李柱銘、黎智英。喂，點解佢哋就唔可以話同美國係盟友咧？就要被嗰啲即係咩文匯大公啊，甚至啲嗰啲國安法官啊話，喂呢個咩黎智英勾結外國敵對勢力。喂，咁你而家習近平都係勾結外國敵對勢力喎，勾結美國佬喎，咁啊點搞啊？所以咧嗱，我又睇到啦，呢個習近平佢同阿 Donald Trump 講，佢話咧，有邀請咗當年飛虎隊成員嘅遺屬就去到天安門城樓去睇呢個北京閱兵嚇9月3號。喂，我又拗晒頭啦，咁點解美國總統、美國嗰啲高官冇出席咧？到底係習近平冇邀請美國總統啊，冇邀請啲美國高官出席啊？定一話習近平發咗邀請，但係偏偏呢啲盟友咧就拒絕出席咧，咁樣啊嗱，所以我覺得好多嘢真係好奇怪啦。所以我睇翻下咧，習近平啊，點解會前後兩個不同版本咧？嗱，習近平佢究竟有冇讀過書？因為成日俾人話佢係小學生啦。咁佢究竟有冇讀過書？佢知唔知咧？中美兩國如果講抗戰就係呢個美國啊，美利堅合眾國。中國咧，其實中華民國啊，因為1945、4幾年嗰時抗戰仲未有中華人民共和國㗎，未有㗎。中華人民共和國係1949年先至有㗎咋。咁所以當年咧，美國係同呢個中華民國先至係兩個盟友嚟㗎嘛。咁習近平佢唔可以話自己又代表埋呢個中華民國政府㗎嘛。而家中華民國政府喺台灣嘛，所以習近平即係。哇！佢係咪有啲精神錯亂咧？我覺得佢咧將呢個中華民國，哇！佢自己都係咪代表埋呢個中華民國政府？嗱，嗰個抗戰1931年由9·18事變開始啦，一路去到1945年啊，據抗戰勝利，總共14年啊。以前又講8年抗戰，其實咧由9·18開始講咧，其實14年嘅嚇。咁14年去打仗，其實係中華民國政府。當時先至係中國嘅政府喎，咁係佢中華民國政府係領導中國人民去抵抗日本，咁當時咧打仗嗰啲係中華民國國軍，就唔係中共嘅，咁所以好唔同啊，因為中共去建立個中華人民共和國係1945年之後先成立嘅，咁如果又話即係，所以而家經常俾人笑啦，就係話1949年之後先成立嘅中共呢個政權。去紀念1945年抗戰勝利，即係話好搞笑啦！即係你當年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都未出世，真係未出世喎，1949年先出世，就去紀念出世之前嗰個抗戰勝利，其實唔關佢事㗎喎。嗰個係即係如果講到底係中華民國政府，所以我咧睇翻下仲好笑咧。2024年舊年6月26號就係中共派駐法國嗰個大使盧沙野，哇！呢個名好特別，盧沙野真係沙野啊！佢喺法國巴黎，佢話台灣係叛亂政權。喂，其實睇翻下呢個歷史，中共
共產黨先至係不折不扣嘅叛亂政權。咁尤其是中共到而家都係未經中國人民授權嘅，所以呢個中共呢個政權咧，完全唔可以代表中國人民嘅。即係喺大家睇到台灣有呢個民主選舉喎，喺台灣，但係喺中國大陸咧，到而家係冇一個普及而直接嘅選舉㗎。咁所以咧，睇到呢啲嘢啦，嗱，其實當年講翻抗戰啦，嗰個主力啦，同埋喺即係最主要嘅啲戰場入邊有啲咩大會戰，其實係中華民國嘅國軍去打，係中華民國國軍去打，當時未有解放軍㗎。咁咧，我查過啲數字咧，話由1937年去到1945年啊，嗰啲傷亡人數啊，國軍啊超過300萬人。咁啊，解放軍嗰陣時未有解放軍添㗎。咁當時咧，中共咧就喺嗰啲游擊戰嘅地區係打游擊咋，所以好少傷亡啊。中共嗰方面，咁咧嗱，我仲揾翻啲資料好多嘢，就話當年1931年918事變就日本關東軍啊喺瀋陽搞呢個918事變，咁中共咧有冇話去呢個主張抗日咧？反而咧嗱，就係1931年係同一年，日本就918事變咧9月18號，但係中共咧就11月7號，喂，即係2個月都未夠，做咩嘢咧？喺江西瑞金宣布成立中華蘇維埃共和國，其實咧就係搞紅色嘅暴力革命，就分裂中國。喂，即係中華民國國軍就喺度對抗日本人啊！喂，你共產黨就喺度分裂中國喎，搞暴力革命喎，要推翻呢個中華民國政府喎，搞分裂喎。咁一路去到1949年就正式分裂啦，搞咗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咁啊將呢個海峽兩岸啊分裂成真係海峽兩岸啦。而家共產黨成日鬧咩台獨啊，話咩台灣搞獨立啊，其實本來中華民國咧就係連埋呢個中國大陸一齊就係統一㗎。根本就唔係國民黨搞分裂，都當時又未有民進黨添，1949年未有民進黨咧，所以搞分裂咧，其實中共先至係最典型同埋最成功嘅分裂中國嘅罪魁禍首。所以咧講翻下咧，而家今年啦，搞呢個9月3號嘅閱兵啦，究竟習近平係咪想剽竊啊，即係偷呢個中華民國政府、中華民國國軍對日本抗戰嗰個功勞咧？定係話佢讀書少，唔了解中國歷史？嗱，佢上個禮拜習近平同阿 Donald Trump 通電話啦，所以我抄翻下佢9月3號嗰個閱兵嗰個招待會上面講話咧，喂，真係兩個完全不同版本嚟嘅，所以我就話喂，呢個習近平係咪有精神分裂咧？而且係非常之嚴重嘅精神分裂喎，即係有啲語無倫次啦，前言不對後語啊，係兩個版本嚟㗎。咁啊，不過咧就有啲佢嗰個喺嗰個招待會咧有句説話又幾得意嘅，佢話咧，人民係歷史嘅創造者，追求幸福美好嘅生活係各國人民嘅共同願望。啊，佢話我哋要以人民之心為心，以天下之利為利，為增進人民福祉而不懈努力。講得好好聽啊！喂，其實有時我諗啊，佢係咪喺度鬧緊共產黨咧？因為而家真係，喂，共產黨都唔係話咩以人民之心為心喎，啱啱相反喎。所以有時我而家睇翻下，即係呢個9月3號，習近平佢嗰個講話一個版本，然後上個禮拜佢同阿 Donald Trump 講嘅嘢另一個版本，判若兩人啊！真係精神分裂啊！嗱，呢啲嘢咧係抄翻中共官方嘅版本嚟㗎，係喺嗰個外交部北京外交部個網站可以揾到啊，唔係我講㗎，呢啲可以證實下。喂，點解習近平前言不對後語，係咪精神分裂咧？